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呢個湯呢，就係叫做補中益氣湯。如果覺得冇力，身體好攰，你都可以煲嚟飲。阿媽廚房。呢個係叫做黃芪，呢個係黨莠。呢個果皮咧有化氣作用嘅。如果當咗個胃好似頂住啊唔舒服咧，加落去咧，就可以有咧化你個胃氣。呢個豬展肉咧就係愛嚟吊起嘅味。如果覺得冇力，身體好攰，你都可以煲嚟飲。潮濕天氣你都可以煲嚟飲，我行下你身體裏邊嘅氣，等你咧有啲氣力，係適合男士、女士幾個人咧飲。對個 BB 仔係非常之好嘅，佢有安胎嘅作用啦，所以係非常好嘅配搭嚟嘅。但係咧，小朋友就最好唔好飲啦。見唔見到2種唔同嘅北芪？可能會奇怪啊。其實咧，北芪都有好多種噶。嗱，呢隻係黃芪甘肅嘅，呢個咧山西二道芪。點解叫二道咧？因為佢切開咗噶。嗱，見唔見唔係成支噶？但係呢隻價錢咧，反而仲貴過呢個價錢喎。但係又唔係咁多人咧適合飲。有啲人飲咗北芪咧會頭痛，有啲人會口乾或者喉嚨痛。如果你要試下自己啱唔啱飲北芪嘅話，你可以用3錢嘅北芪煲水試下飲。呢度有2隻黨參，呢隻叫做特大文黨，呢個就係3等黨。你出去買個店鋪多數都係呢類。呢隻咧就比較少啲，唔係咁多鋪頭有，因為呢隻係貴價黨參，有時會缺貨，所以咧叫相熟店鋪留翻俾你嘅。啲黨參咧基本上適合每一個人嘅體質，去不受補嗰啲人咧就可以飲用，但係你血糖高就少啲飲黨參。點解？因為黨參嘅糖分係比較上係高少少，有時你入邊咧有啲黑色噶，黐住喺度咧。嗰啲唔係污糟嘢，係啲糖分嚟噶。如果你用刀刮佢咧，佢係會黐住你把刀噶。如果你驚佢2樣夾埋燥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加啲玉竹潤翻啦。嗱，我哋呢啲北芪咧洗一洗佢先。嗱，呢個黃黨咧好多泥嘅，要洗一洗佢嘅，要捽一捽佢咁樣樣，啲泥就出咗嚟啦。啲肉啊洗一洗佢咧，過水，等佢走啲血水出嚟。咁啊就撈翻起佢啦。而家咧凍水落藥材啊，冚埋佢，等佢水滾咗先至落肉。水滾啦，我哋咧可以落嚿肉落去，大約煲個半鐘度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